識貨之人揀 Sammy 揀嘢正啊！好啦，食乜嘢？今日呢個都係飲用嘅，就係菊花茶啦。菊花茶。係啊，用真係菊花泡出嚟嘅茶就俾你真菊花去飲啊！真菊花嚟㗎，整乾咗，即係佢整乾啦。咁然後咧就泡俾你飲嘅呢一啲，一年四季都可以飲。因為咧近排我發現眼好乾啊。哦。咁啊，菊花有明目㗎嘛，即係佢哋話對眼睛好嘅，入面有維他命 A 喎。咁所以咧就想試下會唔會真係可以舒緩到眼嘅乾咧？因為天氣乾，眼乾，對得電腦多，眼亦都乾。哦，係咩？菊花茶係講我唔知喎，明目係咯，我又唔知喎。菊花係明目㗎，所以通常好多時邊隻眼啊？你中意咯。炯炯有神嗰隻，你邊隻咧？你中意呢隻啦，係啦，係呢隻啦。有時你可能菊花係明左眼咁樣嘛，槐花明右眼。哦，問清楚啊嘛。OK 明錯眼咁點算啊？明錯長開插唔翻咁點啊？太過囧啊嘛。太勁啊！哎呀咁啊，合唔翻啊，睜開眼啊，睜開眼咁啊，合唔翻咁點算？咁你啱，尋根究底係你中意啱嘅做嘅事啦。性格。咁你想唔想知道點解菊花叫菊花咧？係咪先？個樣似咯，咪個樣似咯。但係當呢個世界未有菊花嘅時候，點解你叫佢做菊花啊？就係話個樣似，你個樣似嗰邊係菊咩？咪菊花咪冇菊花，似菊花，菊花咩？點解叫菊花？點解叫似菊花？調轉㗎。我調轉㗎。哎呀，即係佢嘅意思係，即係菊花係嗱呢個花係賞花嘅季節。其實咧，菊花係9月、10月嘅時候係賞菊花嘅季節。秋菊啊嘛。係啊，有啲甚至係11月啊、12月都仲有。冬梅秋菊。咪錯啦，咁樣就係因為咧呢個時候先至起嘅花咧。咩？就好似咧代表話所有咧喺呢個世界嘅華美嘅事咧就即將窮盡啦，因為入秋啦、去冬啦咁所以咧本身菊花咧其實係呢個菊啦，係鞠躬個鞠嚟嘅，咁演化而成就變成依家咁樣有個草花頭代表花嘅菊花啦。咁啊真係鞠躬先見到菊花喎，又真係。你唔鞠躬又望唔到對菊花嘅。咁啊係，我哋生得矮啊嘛。係啊，生得矮啊，你要鞠躬又望到菊花㗎，又真係喎。係啊。哦，唔怪之咁啊真係唔怪之要鞠一鞠喎。係啊，真係中國嘅語文真係博大精深，有好多智慧喺入邊。真係好多智慧。係啦，咁所以今日咧就特登咧係趁呢一個即係上菊之後嘅季節，咁亦都係菊花即係呢啲菊花茶收成嘅時候啦。咁所以咧就咁我使唔使鞠住躬飲菊花茶？你搞乜嘢？你試下呢個姿勢咧。然之後明目，即刻開眼啊！飲完。好勁喎！你個係啊，咁所以今日咧就俾你試下呢個菊花茶，就咁揾菊花去沖嘅啫。好，先嚟 A 啊！識貨 A，哇！真係一朵朵喺裏邊嘅喎，哇！鮮花一朵朵，哎呀！使乜撈起佢啊？唔使，哇！好香，係啊，係銀菊嚟嘅喎。係喎，有啲係黃菊嘅係啊，喎。銀菊啊，係喎，銀菊香嚟嘅。係啊係啊。我係咪好少人飲黃菊㗎嘛？有啊！好似話黃菊沖涼茶咁樣嘅。係啊，好似沖涼涼啲嘅，好似係黃菊。哇，係有分嘅。如果菊寶咧，用菊寶係邊隻菊花咧？咁唔肯定。以前細個通常用韓菊啊、白菊啊嗰啲。係啊，以前細個阿媽會自己帶啲私伙嘅菊花去飲茶，係啊，咁就叫人哋沖咯，又或者買咗一袋擺喺茶樓度啊。嚟，阿黃經理幫我嚟，你攞個菊啊，菊寶，你自己攞2朵自己沖，係2朵插喺耳仔度先啲啊。誒，黃太，咁咪攞啲菊花嚟，你唔知啊？要唔要沖幫你尖沖埋？東村茶樓真係咁㗎，係啊，我哋咁樣㗎嘛嗰陣時。係啊，私伙嘅。到而家都係咁樣㗎，我食飯都係咁樣㗎。自己攞啲茶有啲好客嗰啲咧，唔係隔離台我上到個好朋友，咁佢話：喂，使咪你嚟？喂，你唔使嗌菜今日，我點解？我自己帶咗菜嚟。嚇！係啊，我唔係啊，你嗰碟菜分一碟俾佢咁樣，結果就係佢自己攞埋菜去食飯㗎。哦，係啊，好似屋企咁樣嘅，有時係咁樣。因為熟啊嘛，熟啊嘛，係啊，幾開心。係啊，你自己可以攞啲嘢過去煮㗎。係啊。其實飲菊泡係好識貨，因為我就係想講咧，本身唔係話菊花好涼嘅，咁有啲人係唔適合飲嘅，咁但係將你將佢咧涼底喎。係咩？係啊，因為你姓梁啊。
你真係靚啊！我真係。咁你唔好飲太多，試少少好。係啊，因為咧佢話菊花係涼嘅，咁普洱咧就比較平和，即係加埋咧就。普洱姓陳嘅係嘛？咁啊良陳聯婚就嗌一流啦咁樣。係啦，咁總之就夾埋就平和一啲，飲嘅時候冇咁削胃啊之類咁樣。好啦，呢個都唔幾香喎，呢個係咪啊？幾香。係咪未飲啊你？飲咗啦，飲咗好雪啦。但係飲落口就略嫌淡啲，聞到好香啊！飲落口都係淡淡地嘅。好啦，以花茶嚟講香，但係唔夠好香，7分。好 ，OK， 好，到 B 啦。識貨 B。哇，好得意係咪？冇晒啲花瓣，剩翻啲紙嘅。佢好細粒啊，係咯，點解好似金咁樣嘅菇個頂咁樣咧，一粒粒仔。哇，奇怪味喎！我都覺得有啲奇怪。哇，菊花味，唔係嗰啲咧係菊花冧啊，佢冇晒啲花瓣啊，因為花瓣先係菊花味噶嘛。係。佢呢個菊而家咧佢冇晒啲花瓣，得個冧啊。得個托啊嘛，得個托啊。得個托啊。其實收晒喺入面㗎。嚇？佢接埋咗啊！係啊，佢呢個細粒仔㗎。你試下攞到出嚟。佢未開啊。未掙出嚟啊！未掙出嚟啊！佢未掙出嚟啊！哇唔得喎，好青喎陣味，係青味嚟㗎係咪啊？嚇！青啊！但係又好香喎，好似。唔係咯，你試下飲下。好怪㗎。有鱷魚嘅味咯。鱷魚？係啊。你咬過鱷魚㗎？未啊。咁點解你會覺得佢係鱷魚？感覺嚟。哦。係啊，鱷魚啊，鱷魚皮味啊。哦。係啊，鱷魚皮味啊，你試下。係咪啊？鱷魚皮味啊？係咪啊？乖啊！哇！如果真係冇睇過佢，估唔到佢係菊花咯。鱷魚皮咯。哇！好苦啊！但係係咪鱷魚皮先？我唔知，我對鱷魚皮唔認識。搞錯啊！鱷魚皮啊、蛇皮啊嗰扎嘢我都唔認識。哇！鱷魚皮味啊！好苦啊！好苦呢個味真係。鱷魚皮。鱷魚皮啊！幾多次啊？喂，但係呢個又好奇怪喎 A。鱷魚皮啊！呢個真係鱷魚皮水啊！揾鱷魚皮浸水。係啊。浸翻條鱷魚出嚟喎，可能會係咪啊？鱷魚皮水啊！呢個 A 啊 ，B 呢個太奇怪啦 A。誒，今日平嘢冇好嘢。真係打鬥啊！真係。咁但係點解嗰個咁樣嘅咧？咩咧？唔係，我都覺得好奇怪。嗱 B 嗰個咧係比較叫做貴啲嘅珍珠菊。呢個啊，呢個叫珍珠菊。係啊，佢就係話咧，當呢啲菊花咧未開，即係未盛開嘅時候，就已經採摘咗佢，所以形成佢好似一粒粒嘅珍珠咁樣包實晒嘅。咁就話呢種菊花咧。可能咧就因為佢係未開嘅時候採摘啦，感覺上面咧又或者俾啲商家賣起上嚟咧就好似上乘啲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就係高一檔次嘅。咁但係咧就話佢個味道點會啊？擺到明呢個係低檔次啦，佢未開時間都短啲啦。係咪啊？即係譬如我要開晒先買咧，就2個月嘅。但我時間亂噏啊。如果我開晒唔開就買咧，1個月就搞掂啦。係咪短啲啊？我都係咁樣諗，但係有啲即係我當然唔知點樣去啦，因為咧呢啲我諗佢有好多唔同嘅 ranking 啊。呢一個平你就知佢係即係普通嘢咁樣咯。因為依家珍珠菊咧河南一帶原來係有好多嘅，咁所以咧就出到嚟就好平啦呢一個。但係個味道咧就唔似佢形容咁講喎。佢咩咧？佢話應該係清香啲嘅喎。清香咁都清嘅。佢清咯。係清好多，但係就苦，同埋綠色啲咯，話啲茶湯嘅顏色就係啦，咁啊綠啲咁樣，咁啊唔同 A 嗰個啦 ，A 嗰個就咧就係平時飲多啲嘅，係啦，白菊啊、韓菊嘅嗰種，不過就喺台灣種出嚟嘅，咁佢價錢貴啲，因為你始終嗰個地方唔係好似中國咁大咧，唔可以能夠咁多咁去種出嚟，咁所以佢嘅收費都會佢嘅賣出嚟嘅價錢都會貴少少，但係呢個係佢哋賣得多嘅季節嚟嘅，因為佢哋11月上旬先至採收嘅啫，咁所以依家就攞出嚟賣啦，咁啊新鮮。可能我哋又唔識欣賞啦，可能中意飲菊嘅就係中意飲啲清清淡淡，越清淡越好啦。但係我覺得既然飲菊花嘅，飲翻啲菊花香味啦，做咩要搞又清啊嗰啲？唔係啦，有魷魚啫，鱷魚啊，去到魷魚好勁咯喎，係咯。A 係嘛？冇辦法。好啦，嗱價錢咧都爭得遠嘅 ，B 嗰個平啲咧就45蚊嘅啫 ，A 嗰個咧就差唔多要成80幾90蚊嘅。哇，貴咁多啊！係啊。咁你中意就自己試下啦，但係裏邊就冇菊花味嘅，就唔係菊花嘅味咯，唔係菊花，走咗陣菊花瓣嘅香味，係啊，冇菊花冇花瓣嘅香味，佢有另外一隻清香嘅味道，好似浸鱷魚皮嘅味道咁樣。咁啊未試過試下咯。你俾我揀，我都係揀翻普通嘅菊花。唔夠喉，仲想聽早霸王？快啲上88190.3.com 聽翻節目重溫。早霸王。